靚到我好似去咗外國咁啊！哇！一落車已經曬到咁啦，真係天公造美啊！我哋廣東省已經落咗雨好多日噶啦，呢度真係好靚啊！係以前嘅一個礦場嚟嘅，and then 呢個呢就變咗一個湖咯。尤其是呢，我哋已經好耐冇見太陽啦嘛，呢度靚到不得了，好過分啊！真係唔使去外國啊，呢度都好靚。但係我唔係好 sure 呢個係咪湖啊？應該係湖啊，嗬！你睇下啲水清到，我哋而家呢就有架專車過嚟接我哋啦，我哋頂唔順啦，一定要揾架專車嚟到兜一個圈咁先得，自己行真係搞唔掂。呢架專車呢就係60蚊60分鐘，1蚊1分鐘，咁租一個鐘頭已經好足夠呢行晒成個湖噶啦，靚到我好似去咗外國咁啊！我哋係用法拉利模式，司機用法拉利模式，你睇下佢烏低晒個身呢，減低個風速嘅。好，用第二個模式啊，壓彎模式係咪啊？呢個係壓彎模式，壓右彎。阿玲玲，O 唔 OK 啊？呢個司機揸得唔錯係咪？落雨落咗成個月咁滯係咪啊？過2日打風，我哋又再去第二度玩咯。好，下一個行程我哋去邊度呢？評論區講俾我哋聽啊！